聽輪行勻晒成個中山啦，睇勻晒中山所有嘅樓盤，諗翻一層啦，真係有邊個樓盤好似我哋嘅太陽城片區健康花城呢個屋苑咁樣，真係可以真真正正步行咧就去到商場，步行咧就可以去到地鐵口咧？我睇勻晒真係好少有，而且咧呢個屋苑嘅話咧，亦都係做到精裝現樓交付啦，100萬嘅總價咧就可以買到個3房啦，仲要係2圍嘅一隻戶型。所以性價比嚟講咧，其實係非常非常高嘅。咁同時呢個屋苑啦，除咗門口有我哋嘅商場，有我哋嘅地鐵口加持之外咧，呢個屋苑嘅一個成熟度咧係非常非常高嘅。包括我哋往前行少少咧，仲有好多嘅一啲食肆可以俾到我哋居住嘅呢啲業主。同時咧呢個健康花城呢個屋苑亦都係地處我哋嘅火腳口佛區太陽城最中心嘅一個區位。包括我哋翻到去深圳啦，去到香港啦，都係非常方便嘅。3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寶安啦，40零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福田口岸。所以翻香港嘅話咧，1個鐘頭咧就可以實現嘅。咁所以今次 Talon 嘅話咧，其實亦都係嚟翻我哋健康花城呢邊啦，作翻一期最新嘅 update 啦，同埋咧揾翻幾套性價比相對嚟講比較高嘅單位推介俾大家。同時依家火腳口佛區佢都係出咗我哋一個政府補貼，價錢方面咧，相對於之前嚟講會更加實惠。如果有興趣嘅街坊朋友，亦都可以跟住我哋以下嘅鏡頭可以上去了解一下。OK， 咁我哋即時去片。OK， 咁睇嚟而家上到嚟我哋健康花城42座18樓呢度，同大家介紹翻呢套筍貨。咁呢套單位嘅話咧，因為之前都有拍過俾大家睇，價錢嘅話咧，相對嚟講依家咧更加平咗落嚟嘅。咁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呢套單位係100萬出頭，110萬都唔使，106萬咧就可以買到啦。咁而家開發商呢邊咧就出咗個購房券啦，同埋我哋嘅一個政府補貼。咁其實計翻落嚟，折實翻落嚟咧，我哋呢套18樓咧，相對比於之前 Talon 同大家拍嘅價錢咧，仲要平咗唔少落嚟嘅。咁所以呢套單位嘅話咧，大概101萬出頭咧，就可以買到嘅，性價比可以講話非常非常高。咁而且大家試諗一下，喺火腳口佛區太陽城片區100萬出頭買3房嘅話，其實冇邊個樓盤係真係做得到嘅。而且佢呢隻戶型係做到3房2廳2衛嘅。咁我哋睇翻呢隻戶型間隔，可以睇到一入門咧，左手邊咧係做好咗鞋櫃交付俾大家。咁包括我哋依家見到嘅所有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包括我哋嘅門啦、鞋櫃啦。仲有我哋睇到我哋廳嘅一個乳膠漆嘅白牆，地磚全部都係一式嘅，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大家可以參照翻。咁同時咧，大家可以睇翻呢隻89平方嘅呢隻戶型嘅話咧，可以見到佢嘅廳咧都係好闊落嘅。咁包括我哋餐廳嘅位咧，其實咧都好闊落，擺翻張大圓台啦，坐6個人左右係完全冇問題嘅。而且空間咧都係睇起身咧，非常 OK。咁包括咧，我哋睇翻我哋嘅89平方嘅呢個廚房。咁廚房嘅話咧，其實佢做咗一個 U 型嘅一個細廚房啦。咁其實呢個廚房嘅話咧，對翻依家89平方嘅呢啲戶型嚟講，其實都係算 OK 比較實用嘅。咁包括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都留咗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咁同時咧，睇翻我哋嘅交付標準啦，都係我哋3件套啦、抽油煙機、煮食爐同埋我哋嘅消毒碗櫃標配嚟㗎啦。咁同時咧，我哋上邊嘅一個吊櫃啦，全部都係做好晒嘅。包括我哋睇翻呢個 U 字型一個廚房嘅話咧，佢啲操作台嘅話，其實都有好多嘅空間喺度嘅，都夠用嘅。OK， 咁我哋出翻嚟之後咧，我哋睇翻我哋廳對出嚟嘅呢個主露台。咁其實我哋健康花城呢個89平方，亦都係有一個好大嘅一個亮點啦，係其他樓盤真係做唔到嘅同樣嘅面積。除咗越秀建發啦，咁我哋睇到呢個露台嘅話，可以見到佢係連通翻我哋嘅次臥嘅，係做得比較長嘅。咁如果話有考慮翻買細積數嘅一啲戶型，但係咧又想要個咁長嘅一個露台嘅話咧，可能只有健康花城或者係越秀呢2個盤可以滿足到大家。咁包括咧，我哋露台除咗係做咗一個長露台之外咧，我哋望翻出去，其實我哋依家睇到嘅呢套單位真係視野係完全冇遮擋睇山景嘅，嗰個視野係非常非常靚仔嘅。咁包括我哋而家咧都仲有一套頂樓係搞緊特價嘅，價錢嘅話咧100萬都唔需要。所以性價比係非常高。如果有興趣嘅街坊朋友又想考慮翻太陽城片區嘅，咁可以着重關注下呢個戶型呢個樓層。OK， 咁我哋再入翻去。
咁嚟到我哋正區嘅位置啦，咁可以見到其實我哋總共咧分佈咗3間房嘅。呢邊呢間咧就係啱先連通翻我哋次臥嘅房間。咁呢間房咧佢係冇做翻趟門啊，冇做趟門嘅嚇，只係做咗個窗門。咁所以咧私密性咧亦都係非常高，到時做翻窗簾就 OK 噶啦。咁而且大家可以睇翻呢間房嘅 size 嘅話咧，你放1.5米嘅床咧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房間嘅尺寸 size 都係 OK 比較夠用嘅，而且佢係冇飄台啊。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咁衛生間對翻出嚟，大家可以見到佢係將我哋洗手盆啦，都係做咗喺出邊，非常人性化嘅一個設計啊。咁我哋嘅交付標準，大家可以見到浴鏡咧，佢都係做咗一個儲物功能嘅。咁同時咧，我哋洗手間呢邊，大家可以睇翻佢係做咗一個3段式嘅設計，入邊咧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啦。咁淋浴間嘅尺寸咧，大家睇翻其實都算係好夠用嘅，89平方，佢做得唔算細啊。而且咧，我哋嘅馬桶位都係完全夠用啊。另外咧，我哋下次對翻出嚟咧，佢係有一間我哋嘅一個陽台房。咁房間嘅 size 咧，大家可以睇到，可以靠牆邊放1.5米床，但係3邊落床咧做唔到噶啦。咁同時咧，我哋要喺呢個位置做一排我哋嘅衣櫃，咁房間咧就啱啱夠用嘅。咁如果話真係偶爾翻到嚟度假自住，屋企又唔係話咁多人翻嚟住嘅話咧，咁其實呢間房可以攞嚟做翻衣帽間，或者係做一個創意空間，我覺得都係唔錯嘅啊。因為佢起碼做得方方正正啊，佢冇多餘嘅廚位，咁同時咧，我哋都冇飄台嘅位置啊，實用性都好高呢套呢個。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咁入翻嚟，大家可以見到一開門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廁。咁呢個主廁咧，大家可以睇翻佢嘅設計咧，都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嘅。啊，呢邊嘅話咧，可以見到佢淋浴間嘅位咧會更加闊落少少。啊，咁包括咧，我哋淋浴間呢邊咧，可以見到佢呢啲毛巾架啊，呢啲其實都做好晒俾大家。咁其實後期你哋翻嚟住嘅話咧，其實買啲日用品啊，買啲床單啊，都可以翻嚟住噶啦。因為我哋健康花城呢邊咧，係送咗我哋嘅全屋家私家電嘅，相對嚟講嘅話咧，你哋仲唔需要考慮咁多問題啊！而且大家可以試諗下，100萬左緊呢個價錢，未計翻我哋嘅一個送嘅家私家電嘅成本，咁其實計翻落嚟咧，呢套單位其實100萬都唔使，性價比可以講話係非常高，而且仲要係現樓，唔需要你等待啊！你買咗，我哋最近嘅一個業主買完之後，大概係1個月左右做收樓噶啦。啊，所以咧收樓嘅速度咧係非常快嘅，咁而且可以睇翻我哋呢間主人房咧，佢嘅一個 size 咧，一樣係可以放到1.5米甚至1.8米床嘅。1.5米床嘅話咧，可以做到3邊落床，一啲問題都冇。咁主人房呢邊咧，佢會有翻一個大型嘅一個飄台啦，咁飄台嘅面積都係全陣送俾你，到時可以喺度擺啲坐墊啊，喺度坐住。睇下書咁樣都 OK 嘅，都冇問題嘅。咁整體嚟講咧，間主人房嘅空間咧都 OK 嘅，都係夠用嘅。所以大家如果話想喺火腳口佛區買套樓度假自住，又唔想投入成本咁高咁而且咧睇咗中山其他嘅地方都係覺得唔靚咁其實火腳口佛區太陽城片區呢度嘅健康花城呢個盤呢隻戶型係非常非常合適你哋買嚟度假自住嘅，而且呢個區位相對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保值。咁大家都可以試諗下，100萬左近呢個價錢，其實喺中山好多地方都買唔到只有可能會往翻我哋嘅三鄉啊、神灣啊、坦洲南部呢啲片區先買得到嘅。咁同時咧如果唔喺南部，我哋都可能只可以喺中山市區周邊嘅鎮區以呢個價錢買到一套3房2衛嘅單位，所以其實呢套性價比咧可以講話係非常非常高嘅。咁而且呢個地段最大一個優勢，2027年咧就會通地鐵㗎啦。地鐵帶嚟嘅一個效益嚟講咧，同埋佢嘅一個便利程度嘅話咧，我相信喺香港居住嘅街坊朋友，你哋都應該都知道地鐵嘅一個便利嘅。雖然呢條地鐵線咧，佢係目前咧只通我哋嘅中山市區同埋我哋嘅一個廣州，咁後期咧會通翻去珠海同埋通翻去深圳嘅所以大家只要耐心等待一下買咗呢度，我覺得真係好方便、好便利如果有興趣嘅街坊朋友，亦都可以諮詢翻 Talon， 詳細問翻呢套單位嘅價錢。咁我睇完呢套，我哋就會睇翻第二套。
OK，而家 Talon 帶大家睇嘅呢套戶型咧，亦都係健康花城呢邊咧賣得最大一個積數嘅，就係123平方做到4房嘅呢隻戶型。咁呢隻戶型咧，依家有啲特價單位咧，都係我依家身處嘅呢套單位啦。做喺我哋嘅42座4樓咁睇到嘅呢套單位咧，其實4樓我覺得並不是咁差，因為價錢嘅話咧，其實好靚仔。我哋嘅總價咧減晒所有嘅一個優惠嘅話咧，其實接翻落嚟咧都係140萬咧，就可以買到呢套單位嘅。咁可以睇翻，其實呢套401咧，我覺得個景咧其實唔算差嘅。咁同時咧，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健康花城123平方咧，佢做得都係算係非常 OK 嘅，因為佢係做到南北對雙露台。咁包括一入門咧，左手邊大家可以見到呢個鞋櫃咧，都成本幾高嘅，因為佢做得比較大。而且咧可以睇翻個鞋櫃該有嘅功能咧都做好晒啦，好似我哋嘅上面嘅風位燈啦，而且佢呢度咧做咗一個放大理石嘅一個台啦，咁包括咧我哋呢啲細節位咧佢都係做好咗嘅，可以喺度放下啲鎖匙啦，而且咧我哋呢個鞋櫃咧佢嘅一個儲物空間咧其實非常多嘅，咁包括咧佢嘅一個坐凳咧都係送嘅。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大家可以睇翻健康花城呢邊咧，呢方面係做得比較好嘅。咁而且我哋睇翻呢隻戶型，一入門咧左手邊咧，其實就有翻我哋一間入戶花園嘅房。咁呢間房咧，大家可以睇到個尺寸 size 咧，其實係做得其實係好闊落嘅，而且咧佢都係冇飄台位嘅。咁其實喺呢間房咧擺翻張1.5米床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同時咧仲有好多嘅位置去俾你做翻我哋嘅一個衣櫃同埋做電腦台所以成間房咧係非常夠用噶啦，而且佢係比較長嘅一間房嚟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廳呢邊呢個戶型嘅話咧，佢係做到南北對雙露台嘅，我係非常中意呢個設計起碼我哋平時啦，無論係採光啦定係夏天啦都唔會顯得咁熱，因為佢左右兩邊都會通風，所以呢隻戶型咧係非常非常有優勢嘅。咁包括我哋睇翻我哋廳嘅一個間隔啦，佢都係餐客廳為一體嘅一個豎廳同時咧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廳位。咁餐廳嘅位置大家都可以見到就算係喺呢度咧做翻一個餐邊櫃啦。喺呢邊擺翻張大圓台咧，坐7-8個人、10個人都係冇問題嘅，因為佢空間夠晒大。咁包括咧，我哋左手邊可以睇到我哋嘅餐廳對翻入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啦。咁廚房佢係做咗一個大嘅 U 字型廚房。我哋依家見到咧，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啦。成個廚房咧其實都係好夠用嘅，操作台嘅空間亦都係比較多嘅，而且咧佢呢度咧亦都係留咗個大嘅雙開門嘅冰箱位俾到大家嘅。咁呢套單位大家試諗一下，140萬嘅總價，大家可以睇翻值唔值，帶埋精裝修，現樓地鐵口物業，仲要出邊咧步行5分鐘就有商場，所以呢個性價比咧其實都係非常高嘅。咁包括咧我哋睇翻我哋嘅露台位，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副露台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副露台咧，其實最主要望咧都係望翻我哋嘅園林景。咁你哋如果話想買健康花城大戶型嘅積數嘅話咧，其實 Talon 睇翻落嚟。如果係呢個123平方嘅話咧，其實買翻啲矮樓陣咧係最舒適嘅，因為我哋前後兩邊如果係高過我哋園林嘅樹木嘅話咧，其實望翻出嚟個景咧已經係 OK 非常唔錯噶啦，亦都係比較開揚，同時咧價錢係最實惠嘅，性價比係最高嘅。咁 OK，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主露台。頭先就講到我哋嘅副露台，同埋我哋嘅主露台，因為我兩邊嘅話咧，其實睇嘅景咧其實差唔多，呢邊都係睇翻小區嘅園林，咁相對嚟講呢邊嘅樓間佢會更加闊少少，距離我哋健康花城嘅2期嘅話咧，其實係有好長一段距離嘅，咁包括我哋依家嘅高度咧，4樓咧都已經係高過我哋啲樹木啦，所以睇出嚟個景咧，亦都係非常唔錯嘅。咁包括我哋依家睇翻我哋嘅123平方呢個主露台。係非常非常誇張嘅，佢無論係闊度啦定係長度啦，大家都可以睇翻呢個空間展示感係非常非常 OK 嘅。咁包括你有個咁大嘅露台咧，大家都可以想像下一半嘅空間，我哋仲唔喐佢喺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可以做好多事情嘅。BBQ 啦，或者係有興趣種花養花嘅話咧，其實喺呢個位咧有好多嘅空間可以俾到你。咁同時咧，我哋再入翻嚟睇翻我哋嘅一個靜區。嚟到我哋靜區嘅位咧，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廁啦。咁客廁咧，大家可以見到係做得好闊落嘅。佢呢個123平方，如果話唔對比翻依家市場嘅4.0住宅嘅話咧，其實佢呢隻戶型咧實用性係非常非常高嘅。咁包括我哋睇到我哋嘅淋浴間嘅位咧，大家可以見到
係可以擺到浴缸嘅。咁其實呢個衛生間咧，對比於4.0，我睇過咁多4.0嘅樓盤啦，佢呢個衛生間仲要大過啲4.0屋苑嘅一個客廁嘅一個衛生間，咁所以咧佢嘅實用性咧可以講話係好高嘅。咁我哋再出翻嚟睇翻我哋嘅房間先。嗱，咁嚟到呢個位置咧，其實左右兩邊各有一間房嘅。呢邊呢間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次臥。咁房間咧，大家可以見到佢係有飄台位嘅。咁飄台其實佢都係冇多餘嘅長處咁喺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如果話想間房嘅空間更加闊落少少做翻個榻榻米咧係非常好做嘅。咁而且呢邊嘅空間咧仲可以多好多出嚟所以呢間房都係好實用嘅。我哋再睇翻呢邊呢間咧就係啱先連通翻我哋嘅主露台嘅房間嚟嘅。咁一樣啦，健康花城呢邊嘅設計，無論係大戶型定係細戶型，佢哋嘅長露台連通翻次臥嘅呢間房咧，都係冇做趟門嘅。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睇翻佢係冇飄台位而且呢間房咧亦都係做得方方正正，放米5米8床都可以，三邊落床都係 OK 冇問題，房間夠晒闊落咁我哋再睇下呢間主人房先。嗱，呢邊呢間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嚟嘅。一入門咧，大家可以睇到房間嘅尺寸 size 嚟講咧，喺咁多嘅樓盤嘅主人房對比入嚟，同樣嘅積數嘅話，佢呢個主人房已經係算係做得 OK 嘅。係因為睇起身咧，佢係比較方方正正，冇多餘嘅柱位亦都係做得好闊落嘅。甚至咧，你擺1米8嘅床咧，仲兩邊咧都仲有好多空間俾到你同時咧，佢呢度雖然係有翻個飄台位，但係呢個飄台係完全贈送咗俾你。我哋唔計呢個飄台嘅情況底下，成間房體驗出嚟咧都係好闊落嘅。咁我哋再入翻嚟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嘅一個主廁。咁我哋呢個主廁咧，大家可以睇到啦成個空間展示對比於我哋啱先嘅客廁咧，都仲要大咗1/3出嚟同時咧，我哋呢個淋浴間嘅位先係大得誇張嘅地方大家可以睇翻對比於我哋其他嘅樓盤包括就啱先講到嘅有啲4.0嘅住宅都冇呢個主廁大所以其實相對於嚟講咧我哋健康花城123平方係有翻佢自己嘅優勢嘅，無論係洗手間，無論係我哋嘅房間包括我哋廳啦、廚房啦、露台啦，都係好大嘅。整體嚟講咧，都係非常 OK、非常夠用嘅咁如果話中意大積數嘅街坊朋友，同時咧個價錢咧唔想太高，咁其實健康花城呢邊嘅123平方性價比咧就擺喺度，我覺得都係好高嘅。咁而且我哋依家健康花城準備係清盤㗎啦，咁我哋都搞緊一啲清盤嘅日後價。咁好似呢度單位頭先講到140萬左右嘅呢個總價，你喺其他嘅區域，你未必買得到呢一個123平方咁大嘅一隻戶型，而且係4房南北對所以有興趣嘅街坊朋友亦都可以聯繫翻 Talon 睇下呢套單位。OK， 咁我哋睇完呢套，我哋睇埋最後一套第3套單位。OK， 咁我哋睇翻最後一套單位，我依家咧就上到嚟我哋健康花城38棟13樓睇我哋呢套01嘅單位，就係110平方做到4房嘅一個橫廳戶型。咁呢隻戶型嘅話咧，其實早期前買嘅話咧，其實價錢嘅話都要去到係130零萬。咁我哋依家呢套單位嘅話，特價折翻落嚟咧，做128萬幾咧就可以買到嘅，性價比可以講話非常非常高。咁呢套單位咧，佢係110方做咗4房啦。咁每間房其實我事先都睇咗下，都唔算細嘅。咁包括一入門咧，左手邊咧，大家可以見到都係交付標準，有翻我哋嘅一個鞋櫃嘅。咁同時咧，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入戶嘅一個房間。咁呢間房咧亦都係一個陽改房嚟嘅。咁房間嘅 size 大家睇翻，佢都係做得方方正正而且係冇飄台嘅。咁呢個情況底下咧，其實你放翻張1.5米床靠翻我哋嘅窗邊係放得到嘅。咁包括呢邊咧都仲有位置去俾你做我哋嘅衣櫃啦。咁整體嚟講，呢間房都好夠用嘅。唔做房嘅情況底下，做翻一間衣帽間或者麻雀房都係好唔錯一個選擇。咁包括咧，我哋睇到我哋呢隻戶型最大一個優勢咧，就係我哋係做咗一個橫廳嘅設計成個餐客廳咧，大家可以睇到係租得非常非常闊落嘅，81方有翻啲大平層，
嘅一個視覺效果啊，睇起身嘅話咧會比較大氣。咁包括咧我哋呢個位置咧可以見到就係我哋一個客廁。咁客廁呢邊嘅話咧都係做咗一個三段式嘅設計，將我哋嘅洗手盆挪咗出嚟啊。咁交付標準就係咁樣噶啦。整體嘅話咧，包括佢呢個客廁咧，佢都係做得好闊落嘅，而且咧我哋淋浴間呢個位嘅話咧啊。佢呢度嘅話咧，亦都係有翻我哋一個露台。咁呢個飄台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可以放嘢啦，可以放翻洗漏水啦、沐浴露啦。啊，整體嚟講咧，都係設計上咧都係 OK， 好唔錯嘅。啊，成嚿衛生間俾你嘅感覺做係闊落啊，擺一方做到咁樣嘅一個衛生間係 OK 嘅。咁同時咧呢邊呢間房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次臥啦。咁房間咧。佢呢邊咧就係望翻我哋出邊嘅街景，咁喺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就可以望到右手邊太陽城嘅呢個 shopping mall 嘅，咁可以睇到其實我哋呢個距離真係非常非常近商場，步行7-8分鐘就可以去得到噶啦。所以其實買翻呢個地段性價比就喺度，近商場、近地鐵口，而且咧周邊嘅一個生活氣息係比較濃厚嘅。好多嘅餐飲店啦，都已經係喺我哋樓盤周邊嘅，步行就可以去到。所以相對嚟講，你嘅退休生活嘅話咧，步行就可以搞掂晒所有嘢，唔需要話揸車。特別係上咗年紀嘅老人家，呢個樓盤嘅話咧係非常非常啱佢哋嘅。如果係買俾屋企人老人家住嘅話咧，其實可以建議過嚟喺度睇睇。咁我哋睇完頭先嘅房間啦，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嘅一個餐廳咧，其實對翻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位。咁呢個廚房嘅話咧，佢都係做咗一個 U 字型嘅一個廚房。咁如果話你哋係唔想做翻個封閉式嘅廚房咧，可以嘅，因為我哋呢個趟門咧係可以拆嘅。咁包括呢埲牆咧，亦都可以打咗佢就可以變成一個開放式廚房。咁同時咧睇翻呢個廚房嘅話，相對嚟講設計咧佢唔算話特別大。咁但係該有嘅地方包括我哋嘅操作台嘅空間都係好夠用嘅。而且呢邊呢個位置咧，佢都係留咗個冰箱位俾你。呢個位置咧只可以放翻個單開門冰箱嘅。咁如果話真係想放雙開門冰箱嘅話，其實咧可以喺翻呢個位置去放都可以嘅。整體嚟講咧廚房都係夠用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一個主露台。嚟到我哋主露台咧，最主要睇翻我哋嘅景啦。其實我哋健康花城呢隻110平方呢隻戶型咧，其實景觀嚟講，相對嚟講係比較差少少嘅。咁但係咧，呢隻戶型咧，唯一好嘅好處係喺邊度咧？佢唔會感覺到壓抑好似我哋之前睇嘅其他棟數嘅一個110平方咧，佢右手邊呢邊咧係會俾我哋嘅好似呢個範圍遮住嘅，即係特別係我哋嘅靈異戶型。會俾我哋右手邊嘅89平方會遮住咗一大部分景觀，咁同埋咧左手邊呢邊咧佢又會顯得比較窄，因為前面就係樓。但係呢套單位大家可以睇翻右手邊嘅一個樓間距咧係非常闊嘅，咁所以咧我哋右手邊望出去嘅景咧係非常非常開揚，所以呢套單位性價比係非常高。如果話一定要4房喺呢個片區，咁呢套單位嘅話咧，其實係真係可以睇下嘅。對比於健康花城其他單位嚟講，呢套單位真係順，真係抵咁包括我哋嘅露台設計啦，一樣啦，同翻我哋嘅89，仲有我哋嘅123平方，都係做咗一個長露台嘅一個設計嘅。咁呢個露台嘅話咧，一半咧你可以攞嚟做翻一啲其他嘅一個設計啦，休閒空間啦，可以喺度擺翻張凳啦，擺翻啲台啦，坐喺度飲下茶，我覺得係非常唔錯嘅，因為佢有咁多嘅空間俾到你同時咧，我哋再入翻嚟之後咧，大家可以見到呢邊呢間咧就係我哋最後一間次臥啦。咁呢間房嘅話，大家可以見到係有飄台位嘅。咁呢個飄台嘅空間咧，大家可以睇翻喺呢個位置，其實你靠翻我哋嘅飄台係可以做到榻榻米嘅。咁雖然呢度有個長柱喺度，但係都唔影響咁包括我哋呢邊嘅景咧，都係望我哋嘅太陽城嘅。咁而且咧，我哋就算唔靠飄台咧，我哋放翻米5床咧，一樣係可以放得到，空間都係完全夠嘅。而且佢呢邊嘅一個衣櫃嘅空間咧，都留咗出嚟㗎啦，喺呢個位置你可以做翻一排嘅一個衣櫃咁嚟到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呢邊咧，大家可以見到一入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嚟嘅。咁房間嘅一個 size 嘅話咧，其實放米8床係 OK 嘅，冇問題，三邊落床都冇問題咁同時咧，呢間房咧佢一樣都係有飄台位嘅。咁我都有講到啦，咁呢個飄台嘅話咧，其實你放翻啲電喺度坐住睇書係 OK 嘅，好唔錯一個選擇
咁同時咧，佢呢隻戶型最大一個優勢咧，呢間房就係我哋呢邊咧，佢會留咗一個衣帽間嘅位置俾你，你可以左右兩邊做翻我哋嘅一個衣櫃。咁其實我哋呢間房嘅位置唔做櫃嘅情況底下係完全夠用嘅。咁而且我哋睇翻我哋一個110方嘅一個主廁，呢個主廁都係做得好闊落啊！包括我哋呢個位置，最主要就係講翻我哋淋浴間呢個位置。我哋淋浴間呢個位置咧，可以睇到我哋係有翻一個好大嘅一個飄台啦。咁呢個飄台嘅話咧，大家可以睇翻佢係可以擺到好多嘢。咁同時咧，冇呢個飄台嘅情況底下，我哋淋浴間呢個位咧，佢係完全係夠晒用噶。無論係我哋嘅長度，包括我伸開兩臂都碰唔到牆身所以佢呢個長度係 OK 嘅。咁而且咧，我哋有翻個飄台咧，上半身會感覺到更加舒適整體嚟講，其實呢隻110平方呢隻戶型咧喺健康花城嚟講，亦都係非常好賣嘅一隻戶型嚟嘅。咁好似呢套價錢嘅話咧，其實128萬總價咧買到落嚟咧，係性價比係非常非常高嘅，而且仲係帶埋精裝修，仲要係現樓。咁位置嘅話咧，都有同大家講過，如果想以同樣嘅價錢買翻個商場地鐵口嘅物業嘅話，其實真係咁多個地方、咁多個樓盤對比翻落嚟，呢個盤咧性價比就擺咗喺度嘅。其實健康花城賣嚟賣去都賣翻佢性價比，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街坊朋友可以聯繫翻 Talon 上嚟實地去了解一下、去睇一下周邊嘅樓盤都可以對比嘅。咁今期嘅分享到呢度啦，下期我哋再見啦，拜拜。